請注意，此影片含粗俗用語，不適宜兒童及易打難症人士觀看。此影片絕非廣告，自費嘅屌你！趁滑嘟嘟要清假，飛咗5日檳城，我哋都係第一次去馬來西亞啫。落地第一 round，唔小心喺街邊食咗盒10溝榴蓮。呢啲唔係靠人工培植，由野生種子自然生成嘅近邦榴蓮，當甚至係隻隻都唔同味，可以話係市場上最平但係最有驚喜嘅榴蓮味。呢盒啲核比名種榴蓮嘅大粒啲，又冇出名嗰啲甜得咁誇張，但係食落一劈劈，甜味有層次，每落仲要有陣班蘭香添。近邦榴蓮本身好撚平，唔值錢，好難喺香港揾到，返咗嚟先後悔嗰陣冇開多幾隻嚟玩啊！同一晚去咗汕頭街夜市，冇做功課之下亂咁叫嘅嘢，食落都普通到有啲失望。就算有第一日落機嘅新市鄉興奮咁加成，都冇話特別好食。我哋叫咗炒粿條、煎釀、椰青，仲有盒脆皮燒肉飯搭海南雞。感想就係炒粿條炒到一嚿嚿，同埋兜飯嗰篤蒜油好撚香啫。嗰陣買下嘢食落狗屎，成晚嘅 footage 就係得咁多啦。第二朝去咗7條路巴剎，巴剎源自波斯文，現代可以解為市集或者街市之類。呢度除咗好多熟食檔，隔離仲有街市行添。同一個場嘅熟食選擇真係好多，我哋跟風叫咗嗰朝條隊最長嘅鴨肉粿條湯。係個湯好甜，而且油香好突出，同清湯腩一樣，係嗰啲望落清淡，食落濃味嘅嘢嚟。我對啲鴨肉同肉丸表現成點冇乜印象，只係記得啲粉啜落好滑好滑啫。喺另一檔叫咗碟細份嘅鮮魚，係一種當地華人整嘅印度式沙律，入邊有好多唔同口感嘅配料，例如脆蝦餅、豆乾、沙葛絲等等。嗰一大篤主要用橙色番薯嚟整嘅汁，食落口感清爽，一啲都唔似頹飯汁。佢唔係油淋淋好撚漏嘅醬嚟，一入口酸酸甜甜，嗒落有疑似蔬果嗰種清新感。食多幾啖陣味越搭越濃，辣味飆出嚟就越食越惹味啦。我會話佢係碟口感豐富、味道好新奇嘅前菜，唔會想食佢食到飽。不過遇到嘅真係不妨叫返碟見識下啦。同一日去埋莫定標良野果廠，嗰度啲糕點可以平平地逐件嗌，一次過試好多個味。佢個 menu 寫得好清楚，唔同款係乜嘢味嚟。啲糕點同香港買到類似嘅比，會甜啲啲，味道濃啲啲。同時米粉做嗰啲冇想象中咁彈咁煙韌。試咗幾件入邊，覺得鹹加甜嘅口味嗰啲好食啲，例如蘿蔔加花生嗰件，同埋用葉包嗰嚿蝦米椰絲糯米飯咁。外賣拎走食係平啲啲，不過本身唔貴，而且冷氣算係幾夠，就算坐低食要加1，都覺得好抵屌啊！嗰日我哋仲去咗良野博物館，強烈建議大家去嘅真係要將免費導覽團聽住解說咁睇。行多10幾分鐘去埋星市橋，喺每條橋盡頭都睇到無敵大海景，都幾值得去。晚餐喺一間唔紅客又唔多嘅餐廳仔食良野菜。最開心係佢哋有試食套餐，大約半價俾你叫半份，等你可以同時試多幾味。我哋2個人叫咗6道菜，其中最中意嘅係阿森拿沙魚。舊魚唔係走滑溜溜先，同時魚味好重，未必人人啱。不過浸住佢嘅阿森拿沙湯真係忍唔住飲到一滴都冇剩。成餐飯有1味菜，我哋覺得麻麻地。總括嚟講，呢度啲嘢食南洋風味十足，味道有層次，唔係一味死酸死辣嗰挺。香料重、酸甜辣呢啲特點聽落好似泰國菜咁，但係良野菜食落完全係第二樣嘢嚟。不過我哋只係食咗1餐良野菜啫，唔識分佢正唔正宗，係咪特別好食，唔敢話推介俾大家。至少當時我哋食得開心先啦。
嗰度環境、冷氣服務，仲有個廁所都算 OK。但係要留意，餐牌上邊好多嘢都係辣嘅，同小朋友食就未必好啱啦。正當我以為呢晚飽到要完，埋單出嚟先發覺成條街都係榴蓮檔，為勢所逼，求其入咗間。啱啱餐涼嘢菜都幾飽下，食榴蓮buffet好似有啲黐線。退而求其次，我哋叫咗榴蓮拼盤。呢度有唔同價錢嘅自選拼盤，可以揀3到6款，包括頂級品種，好似貓山王、黑刺等等。平均每款會拆1房出嚟俾你。呢晚我哋前後叫咗2轉，總共食咗9款榴蓮。頂級嗰啲當然冇得輸啦。不過最驚喜反而係嗰啲喺香港少見啲嘅當地特有品種，同嘗試唔同種先得出佢哋嘅香氣味道有幾唔一樣。大馬榴蓮興樹上熟，唔使擔心買到生勾勾嗰啲。著名嘅酒味苦味冇我想象中咁難受，反而令食榴蓮唔係得個甜字仲好玩。呢晚我自己最中意嘅係昆寶，滑嘟嘟就覺得貓山王最好食。嗰度雖然冷氣唔算好凍，不過叫做坐得舒舒服服，茶水任斟，食得企企理理咁。檳城周圍都見到榴蓮檔，呢檔唔係最平，都唔係最貴嘅。我估當做嘅話，喺邊間食都會咁開心啫。第3日可以話係成個旅程最平淡嗰日嚟，雄心壯志去搭渡輪過北海玩。除咗要注意碼頭買飛唔收現金之外，其他上上落落揾路搭船都好簡單。船程只係3個字左右，不過小心班次唔會有天星小輪咁密。晚飯時間之後仲會再疏啲添。過海第一餐，我哋坐咗喺呢間好舊嘅咖啡店度，食咗份講就冇乜特別，不過食就幾好食嘅牛油咖央多，飲咗杯好唔錯嘅白咖啡。嗰日喺對面海周街躝過，行咗商場，吹完海風 ，call 咗好多轉 Grab， 去咗一個真隱世但未至於要推薦大家去嘅所謂夜市。雖然睇住個全景日落食飯真係好撚嗨，但係呢餐疑似泰國菜，就算唔挑剔佢冇泰味，都好難揾到位讚佢。係計埋佢咁撚平都賺唔落嗰隻嚟。呢日搭過船，冇落雨又行咗唔少路，亂入人哋屋企樓下周圍行，撞咗入冇華人嘅社區都幾好玩。不過拎嚟拍片冇乜娛樂性，唔係幾好睇，我就唔多講啦。第4日終於悟出入檳城嘅真諦，就係唔好下下都諗住用腳行，call多幾轉 Grab 反而可以睇到多啲嘢。第一站我哋去咗聖陳橋頭呢間餐室，食咗碗檳城嘅咖喱麵，又即係我哋叫開黃黃地有椰香嗰種辣沙，加咗錢要多嚿咖喱雞同埋多啲絲堪。絲堪係檳城啲粉麵都幾常見，呢檔特別在比唔少地方嘅大隻啲，食落滑溜溜得嚟，有類似生蠔嗰種鮮甜味。不過啲雞肉又硬又柴，唔係香港人中意嘅 style嚟。成碗嘅重點係嗰間蝦味超級重嘅紅卜卜辣醬。撈咗落去個湯先係真正嘅完全體，超級同勁好味呢啲字眼我唔係成日用，但係呢碗嘢真係當之無愧。咖喱味、椰香同極濃嘅蝦味，加埋有層次嘅辣味，成件事真係好撚出色，係有機會再去檳城嘅話要翻兜嘅難忘好味嚟。喺同一間餐室試埋鴨蛋炒粿條同福建蝦麵都好滿意，同長杯白咖啡都係好飲過挺嚟，成餐食得好開心。唔好睇佢餐室細細，另外仲有粿條湯、雲吞麵、肉骨茶等等。再去旅行嘅，我一定會翻去食早餐㗎。坐3輪車聽落好遊客，仲有啲老土，好似跟退休團先會做。可能我哋好彩遇着個溝通到又友善嘅師傅，坐嗰陣仲要好好天。呢個節目反而係我哋喺檳城食以外最開心嘅 highlights 嚟。記住要揾啲明碼實價嘅師傅，問清楚先好上車。唔少師傅都有價錢表，上面寫住幾個 plan。時間長啲嘅會帶你睇唔同壁畫，甚至幫你揸機影埋相。我哋只係想過下癮啫，所以揀咗時間最短嘅兜個大圈就算。師傅全程冇停過，行咗大約13分鐘，一路仲會介紹下沿途景點，又同我哋傾下偈，完全冇 dead air。原價30溝，搭完覺得呢個價錢抵到冇天理，所以自動俾咗唔少貼士。聽講同一條街未必個個師傅都識講中文，又或者講嘅英文未必係我哋聽得慣嘅口音嚟。
建議大家傾多兩嘴，揾個溝通到嘅先起行，過程會玩得開心好多。呢位師傅，我哋滿意到抄咗去排 share 俾大家。真係想玩嘅，最後 WhatsApp 佢問清楚停車地點同開工時間。不過你唔揾佢都唔關我事，我唔識佢都冇佣收㗎。話說今次我係因為椰漿飯先去馬來西亞，尾二呢日終於食到第一啖椰漿飯啦。去到已經過咗 lunch time， 買得七七八八，嗌唔到最大堆頭嘅雜錦，揀咗魚仔加蛋個包。攤開一眼睇晒就係半隻蛋、辛巴辣醬、魚仔仲有飯。掂唔到辣醬嘅飯，食落有淡淡椰香甜味。個辛巴辣醬對十小辣最盡五小嘅我嚟講，真係好撚辣。佢唔係嗰隻一辣就到頂嘅辣味，犀利在一開始未辣到味覺失靈嗰陣，佢嘅辣會令其他所有嘢都惹味好多，好食咗，令你忍唔住一啖接一啖咁懟。唔覺啲辣味喺條脷上面越搭越濃，痛到成口得返個辣字嗰陣，已經唔覺意懟晒成包啦。佢係無論轟幾多嘢飲落去，都要啲時間先散嘅辣味。不過辣嚟辣去都係喺口腔入邊啫，冇話辣親個喉嚨。連我呢個食辣 BB 班都覺得好食，我諗佢應該叫好好食嘅辣嘢啦嗬。間椰漿飯喺個唔算細嘅熟食市場門口，嗰度檔口都唔少，似乎係一個食晏嘅好地方嚟。同場我哋叫咗阿煲雞飯、糯米雞同蒸包，冇乜服都清到台，但係我自己覺得香港版本嘅好食啲啫。反而想讚下喺嗰度亂咁買嘅班蘭椰絲卷，食落浸皮好煙韌，班蘭味同椰子味又濃又自然，比起唔少香港印尼鋪頭整嘅再好食啲。如果個胃大啲，可以懟多幾盒涼嘢糕就好啦。同一日，我哋 call Grab 遠離舊城區，去咗個好啱拍喪屍片嘅商場。專登去係因為難得嗰度有間認真賣模型玩具嘅鋪頭。既然去咗遠訂，晚餐就 Grab 去更加遠嘅熟食市場。嗰度好撚大，有幾十檔賣緊唔同嘢食，選擇比7條路更加多。佢比舊城區入邊嘅熟食市場大又大啲，位又多啲。當時係平日夜晚都坐咗至少8成滿咁熱鬧。附近係好多高樓大廈嘅新樓住宅區，一啲遊客味都冇。我哋喺嗰度試咗雞腳唔錯，同時好濕嘅乾撈撈麵，同喺香港印尼鋪買現成醬自己撈一樣味嘅鑊漿，好食但係同聖陳橋嗰碗差好撚遠嘅咖喱麵，喺香港冇見過，但係試一次就夠嘅鴨幫，仲有嗰度叫開蠔煎嘅香煎蠔仔蛋呢5檔。除咗鑊漿就味太 hea 之外，唔覺有咩伏，但又未至於想推薦大家專登去咁好食。嗰度特別大，氣氛零舍 local 係真嘅，但係口味都街坊啲。多人食嘅反而係西餐、印度嘢嗰啲遊客未必咁大興趣嘅檔口。有興趣嘅 search 下當地人介紹，再決定去唔去啦吓。最後嗰朝去咗附近地圖標住嘅5條路美食街。其實就係喺祖屋住宅區樓下嘅平民檔口同茶室，去到已經係早餐水尾嘅時間，試咗件慢煎糕，成餅都脆卜卜咁，花生味仲好香。呢碟估佢唔到叫香港豬腸粉，腸粉即拉又滑又彈，有蝦米，同時又有鮮蝦，夾埋好香。跟咗篤好似 XO 醬嘅辣醬，配埋個偏甜嘅豉油，係碟好難唔好食嘅腸粉嚟。叫咗2樣都係即叫即整，冇得急，等得幾耐下嘅心機嘢。嗰度大部分都係唔趕時間嘅老街坊，佢哋話嗰頭早市好熱鬧，晚市又有其他嘢食。可惜最後一日先發現，如果唔係安排一日早啲嚟呢度食，再周圍行下都幾過癮噶。呢日 lunch 正正經經坐咗入餐廳，嗰度無論環境定嘢食都好有喺香港食連鎖星馬菜嘅感覺。餐廳坐得好舒服，冷氣仲要係香港人 standard 嘅凍味。不過我覺得香港蘇媽個椰漿飯仲好食過佢，然後個阿森辣沙同幾日前試過嘅完全係兩回事，一啲南洋風味都冇。總括嚟講，除咗嘥 quota，我都唔知講乜好啦。之後去咗食炸嘢屑粉，炸蘿蔔糕同炸榴蓮都冇乜好提，同場嘅炸榴蓮蜜就好難忘啦。榴蓮蜜本身同大樹菠蘿好似樣，但係整體細隻好多，果肉細粒啲又甜啲，口感黏黏糯糯咁。浸香味同大樹菠蘿唔一樣，我本身覺得大樹菠蘿好臭，但係一試就愛上咗榴蓮蜜。喺嗰邊試過炸咗同未炸嘅都覺得好好食。
拎佢嚟炸，唔似炸 Oreo 咁皮還皮肉還肉。榴蓮蜜炸完之後同浸炸皮完美融合，而且食落更香甜，質地再爛劈啲。強烈建議大家去大馬嘅留意下呢種喺香港好難買嘅生果啊！我哋本身諗住去星期三，點知當地人反而推介極樂寺多啲。嗰度有纜車搭上山，但係所謂纜車只係嗰種打斜行上落山嘅 lift 嚟啫。中間分開一段段有唔同站可以停，上到頂睇到觀音像，見識到幾震撼，就明點解本地人會推介我哋嚟呢度啦。起飛前最後一餐梗係留俾榴蓮啦，費事煩去翻上次吳國福嗰間就算啦。今次貪過癮食榴蓮buffet，玩法係鋪頭一嚟會隨機開幾隻原隻上，食完叫佢先會再開其他俾你。話就話唔可以指定品種，亦都唔包頂級嗰啲。但老細高興，你又好彩嘅，可能會有意外驚喜。呢次主要食啲冇咁貴嘅品種，同食拼盤一樣，可以一次過食到唔同種，即時對比到分別好過癮。不過重點梗係開到一枱都係原隻榴蓮嘅震撼畫面啦。食落覺得榴蓮質素冇問題，不過啱唔啱口味係另一回事。我哋夾埋食咗7種榴蓮，其中有一隻覺得唔啱口味，有啲夾硬隊。成個體驗覺得抵食好玩，難得開心又可以翻兜。理性啲以享受嚟講，食拼盤自己揀想食嘅品種其實合理啲。但係我知中意榴蓮嘅好難抗拒任食兩隻字，所以我都無謂勸你唔好試啦。喺嗰邊唔算買咗好多嘢，推薦大家去開大馬，不妨揾下呢隻半熟蛋神器。擺隻生雞蛋入去，加大滾水冚蓋，等啲水滴晒落下層，就可以食到生熟度啱啱好嘅星馬 style 半熟蛋。而開過嚟食嘅嘢入邊，最中意係福祿壽餅家買嘅原味豆沙餅，聞落好香油葱嘅鹹香味，綠豆蓉做嘅餡加上油葱嘅油潤感，唔會乾爭爭，食落鹹鹹甜甜咁，一啲都唔鬧。係後悔自己買咁少嘅好食嚟。同場買咗椰蓉味同森巴蝦米味都唔夠原味好食。下次去 all in 原味就算啦。總括成個旅程，覺得係檳城嘅安全感同去台灣差唔多，唔使特別緊張，唔少地方仲有中文睇添。可能香港都成日熱到好唔人道，所以去到檳城又唔覺得特別熱。佢熱得嚟冇香港咁焗，係個太陽曬啲又辣肉啲啫。最唔慣係除咗最旺嗰幾條遊客街同商場之外，嗰邊真係唔興 window shopping。唔好諗住用腳行多啲可以睇多啲，實情係好多路都凹凹凸凸咁，唔係咁好行。條街亦都唔多預你邊行邊睇嘅鋪頭，點對點咁車嚟車去先係嗰邊嘅日常嚟。我覺得檳城好食嘅嘢比起好玩嘅嘢多太多，好啱嗰啲唔在乎景點只在乎食嘅人。去嗰度要有餐餐重口味，唔記得乜嘢嘅肚餓嘅心理準備。檳城令我好有興趣再去馬來西亞，加上今年榴蓮泛濫平得好撚誇張，飛過去見識下乜嘢叫榴蓮海嘯都抵啦，嘻嘻。